呢個你睇得知咧係呢啲花槽花機，然後咧到時會可能整下啲跑道啊。然後呢個咧就係呢個地下停車場嘅天井採光位嘅位置咯。我哋見到示範單位係做咗呢個牆布嘅，咁到時交樓嘅話咧，全屋都係白色嘅魚膠漆，佢有少少卡色加埋黑色嘅，而且佢話咧佢全部唔係透明嘅。我哋去見到啊，呢個邊入邊嘅話咧，其實係用個木板，出邊再用個玻璃加住嘅。Hello， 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區置業大管家，我係大管家魚。我而家位置喺嘉景空城4期9棟105方嘅示範單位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16棟都加推到而家有一排嘅時間，但係示範單位到而家暫時都未出嚟嘅，所以我哋而家仍然都喺9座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示範單位係105方嘅，咁而家最新喺度賣緊嘅16棟嘅話咧，89方嘅戶型嘅話咧，就係同呢一個105方係一樣嘅，佢就係一個直廳設計朝南向嘅一個3房2廁嘅戶型啦。咁啱好嘅話咧係睇住小區花園嘅。咁16棟嘅話咧，而家其實都仲有部分樓層嘅。16棟嘅話咧，如果你要買89方嘅話咧，就只可以買03戶型，佢04戶型仲未加推嘅。咁最低嘅價錢嘅話咧，係15,000蚊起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咁我哋通過售樓部嘅計價表都可以睇得到佢嘅價錢嘅一個體勢啦，都可以見到佢嘅折扣啦。可能有啲觀眾朋友睇住，咩係叫減23萬又乘以99折又減6萬咧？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16棟嘅話咧，佢係取消咗月供補貼啦，同埋契稅補貼嘅，佢係將月供補貼嘅話咧，直接喺總價度減翻嘅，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啊，呢一個細樓嘅價錢。折後嘅一個最終嘅價錢就去到1375000嘅，不過同埋如果購買嘅話咧，我哋係有返3萬5嘅現金㗎，所以呢套房 total 嘅話咧，去到134萬就可以買得到㗎。咁15%嘅首期嘅話咧，只需要206000嘅，咁月供嘅話咧，30年1個月就去到4890蚊。咁頭先都講咗，我哋會有個3萬5嘅現金回贈啊嘛。咁其實回贈完之後嘅話咧，呢套房你俾到嘅首期都係17萬出頭嘅。咁我哋都可以見到啊，呢個左手邊呢一座就係16座啦。咁右手邊15座嘅話咧，暫時都未有話推售嘅消息嘅。呢個16座嘅話咧，佢係由3樓開始計嘅，不過佢定額係33層高嘅喎，佢同之前嘅9棟10棟就有區別嘅。咁我哋都可以見到右手邊嘅工地，其實對比翻我哋之前嘅紅牌工地嘅最新嘅進度都快咗好多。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位置係咪整緊嗰個花園啊？係啊，整呢個花園啦，呢個你睇得知咧係呢啲花槽花機，然後咧到時會可能整下啲跑道啊。然後呢個咧就係呢個地下停車場嘅天井採光位嘅位置咯。咁我哋睇完我哋嘅工地，我哋過嚟睇一睇呢套房嘅格局先。咁其實嘉景空城我哋真係拍過好多輯啦。呢一套嘅話咧，唔係交標嚟㗎，係發展商嘅創意示範單位嚟嘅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其實佢嘅交樓標準都做得非常之高嘅，基本上就唔需要你點去改造，直接就買家私家電就拎包入住。其實講翻嘉景空城嘅話咧，你話喺坦洲嚟講，佢作為坦洲嘅天花板樓盤嘅話，其實佢個銷售嘅業績嘅話咧，唔算係坦洲嘅 No.1 嘅。咁其中其實唯一一個最大缺點就係佢交樓時間，始終好多觀眾朋友都覺得會有少少遲咯，因為佢交樓時間要去到26年嘅一個年尾嘅。咁另外第二個點嘅話咧，就佢嘅價錢先對好多樓盤嚟講都唔算係最抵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靚嘅嘢、好嘅嘢嘅話咧，咁佢嘅價錢肯定會貴少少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佢呢個樣板間裝修都感興趣嘅，到時都可以揾翻 Max 我幫你照抄翻呢個樣板間，到時做翻少少改造啦。比如話你做翻啲你自己中意嘅元素入去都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個就係105方嘅主人房啦，89方個咧，實質到時交樓就冇咁大，大概就喺我企嘅呢個位置咁樣啦。不過佢嘅戶型設計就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如果中意呢一個105方呢一個則嘅話咧，而家9棟10棟仲有部分嘅樓層嘅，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嘅話咧，都可以加我同阿 Miss 嘅 WhatsApp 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就去睇翻105方嘅單位。好啊。咁呢一套示範單位嘅話咧，就係89方嘅。如果買16棟105方，佢嘅價格就係一樣嘅。
咁佢就係一個加大版嘅 size 啦。咁我哋睇翻下呢個計價單先，呢個8樓嘅計價單嘅話咧，佢係屬於一個中間嘅樓層，因為佢首先有2層嘅地下車庫，而且1樓大空係架空嘅。咁呢一個105方嘅話咧，一般就建議大家買靈戶型啦，因為靈戶型嘅話佢係單邊位，咁單邊位嘅話咧，佢採光就會好啲嘅。咁如果買隔離另一戶型嘅話咧，其實佢嘅價錢仲平啲喎，總價仲平咗3萬蚊喎。咁呢一套8樓啊，佢折後嘅一個價錢係去到164萬4千度嘅。不過同埋如果購買嘅話咧，仲可以喺呢個基礎上，我哋可以返翻3萬5嘅現金嘅。咁呢一套房嘅一個首期嘅話咧，加埋我哋嘅遺贈之後，其實呢套房嘅話咧，基本上就160萬出頭。咁月供嘅話咧，一個月就去到5860蚊嘅。咁佢嘅首期嘅話咧，就去到22萬嘅。咁我而家嘅話咧，就係睇翻下呢一套戶型先。咁順便同大家講下佢嘅交樓標準啦。咁我哋睇下門口，到時交樓嘅話咧，4期嘅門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灰色嘅一個門啦。加埋佢隔離呢一個就係一個背殼面板啦，咁我哋一個4下1嘅密碼鎖都係一個標配啦。咁你睇翻下廚房啦，咁廚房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見到交樓係配埋淨水器嘅喎，淨水器都係一個飛利浦嘅一個淨水器啦。咁交樓嘅話3件套有我哋嘅消毒櫃啦，同埋我哋嘅魚影機啦，仲有我哋灶台嘅。咁105方嘅話咧，到時佢廚房都會比而家呢個 size 大好多嘅。出邊嘅話咧，連呢個家政櫃發展商都係幫你做好嘅喎。係啊，我覺得呢點係真係非常之拉嘅。咁啊，你後期咧，如果你唔封窗嘅情況下，咁其實如果單獨喺出邊做個家政櫃，其實係非常之貴嘅。咁我哋又見到啊，瓷磚嘅交標到時就係呢個灰色嘅一個地磚80×80，不過美縫發展商都係幫我哋做好噶。同有呢個地腳線嘅話咧，就係呢個深灰色嘅一個鋁合金嘅地腳線啦。我哋見到示範單位係做咗呢個牆布嘅，咁到時交樓嘅話咧，全屋都係白色嘅乳膠漆。如果你中意A17啊，或者係牆布啊、護牆板，後期就需要自己加。不過呢一個電視背景牆嘅話咧，就係一個交標嚟嘅，咁佢用嘅係呢一個皮質嘅一個背景牆啦，同3期就有區別嘅。咁全屋到時交樓嘅話咧，有風管機啦，用嘅係入嚟一個品牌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啊，客廳其實係做咗個吊頂嘅，呢個吊頂都係交標嚟嘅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到時嘅話咧就會睇翻啊呢個10座嘅位置嘅。咁露台就唔好似而家咁樣對住街嘅，我哋可以見到啊，其實呢個玻璃都非常之厚啊。佢用嘅係雙層嘅鋼化玻璃 YKK 嘅一個品牌嚟嘅。包括客廳嘅呢個電動窗簾軌道咧，到時包括呢個電機都係有包埋㗎啦。我覺得呢點就非常之放心，即係慳心咯。到時你只需要買翻個窗簾同窗紗翻嚟咧，就可以即刻使用㗎啦。咁我哋見到啊，呢個原本嘅示範單位係89方，係擺咗個成人位嘅。咁到時105方嘅話咧，你完全係有空間可以擺到6到8人位嘅。呢個位置幾好喎！發展商喺呢度做咗個矮櫃啦，因為呢度嘅話咧，佢後邊係冇露台嘅，咁佢就係一個飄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發展商係將個飄台打咗佢，所以呢個位置都係有一部分係送嘅。咁其實嘅話咧，呢邊嘅窗戶一打開，同埋我哋嘅露台一打開，就變成咗一個南北對流咯，就會比較舒服啲。係啊，咁啊呢個就係呢個16座105方咁啊個優勢，就係佢係南北對流嘅。我哋可以見到啊，所有嘅門框用嘅全部都係一門斗頂嘅，入邊一門斗頂嘅話咧，顯得就非常之大氣啲啦。同埋其實4期有一個交標都係我個人比較中意嘅，我可以見到啊，洗手間嘅話咧，佢都做咗一個內嵌式嘅一個白熱簾啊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就唔需要自己去加埋一個磨砂嘅貼紙啦，顯示性會比較高啲啦。而且咁樣嘅一個開窗戶嘅模式嘅話咧，其實顯示性都比較高啲。係，咁啊就比較好啲咯。咁我哋又見到啊，呢個洗手間89方都唔逼，你去到105方其實都大咗好多嘅。咁呢個勁貴嘅話咧，都係我個人比較中意嘅。喺坦洲嚟講，真係為一個樓盤係將成個勁貴做得比較大氣啲，冇慳成本嘅一個發展商。我哋見到兩邊都係勁啦，而且入邊全部都係收納空間啊。咁我哋擺嘅紙巾啊、護膚品啊，而且呢個位置比較好喎，佢全部唔係一塊整玻璃過去嘅，呢度仲有燈帶啦，同埋我頭頂呢個位置，係呢個浴室寶，都係一個交標嚟嘅。係，咁後期就唔使自己再加裝浴室寶，呢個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可以見下佢嘅一個交標，其實呢個係9棟嘅交標，咁16棟嘅話咧都係做咗少少升級嘅。咁我哋睇翻下房間。
咁房間嘅話咧，所有嘅膠標用嘅就係呢一個仿木嘅一個地磚啦，佢就係唔係我哋嘅木地板咯。其實地磚嘅話咧，佢就比較襟用啲嘅。你用複合板嘅話咧，時間耐咗嘅話咧，尤其廣東嘅藍天會比較多啦，有時就會發毛啊，或者去起泡咯。係，即係就同埋咧，如果用木地板嘅有個最驚一個情況咧，就係呢個下邊有即係上面有衣櫃啦。咁你喺我哋廣東呢邊咧，其實即係包括香港啦，一到呢個回南天嘅時候咧，咁同埋咧你同埋呢度咧，到時你都可能即係暫時未長住之前咧，可能係一個度假屋嘅形式咁住喺呢邊咧，即係可能其實木地板係最需要養護嘅。咁你冇人住嘅情況下，同埋回南天咁有時有機會咧，咁木地板會翹起身，咁會導致咗你個衣櫃後邊都唔好用，或者係如果你後期想即係整木地板嘅時候，可能仲要插埋衣櫃，咁會導致咗呢個其實木地板係冇咁好用嘅喺房間入邊。咁睇翻下呢個四客房先。咁105嘅話咧，到時其實佢嘅房間基本上最細嘅都同頭先我哋睇嘅第一間客房咁大。咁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洗手間嘅膠標部分同我哋頭先介紹嘅係一模一樣嘅。其實喺我哋國內嘅話咧，基本上你買89方嘅係都會做到2個洗手間嘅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到時交樓嘅標配咧係配咗一個衣櫃嘅，而且呢個衣櫃嘅膠標我覺得真係非常之高啊！而家見到入邊係黑嘅，我一打開佢入邊有燈帶喎，而且係減型嘅添，而且呢個位置仲有鏡，我覺得呢個鏡做得幾好喎，就唔會話嘥空間，自己需要買個全新鏡咯。咁呢件真係幾好，同埋呢個衣櫃咧睇起身真係比較高檔。係啊，佢用嘅呢個玻璃都唔係白色嘅玻璃，佢有少少卡色加埋黑色嘅，而且佢話咧佢全部唔係透明嘅。我哋去見到啊，呢個邊邊入邊嘅話咧，其實係用個木板，出邊再用個玻璃加住嘅。呢個衣櫃我估如果你自己會做一個咁樣一模一樣嘅衣櫃喺出邊啊，因為佢呢個用料都係啲品牌啦，基本上可能都要去到7000到9000蚊打上噶啦。咁到時房間嘅一個膠標就係全屋都係白色297啦，不過房間係有做咗呢一個吊頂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到時嘅話咧，都可以參考翻示範單位咁樣貼下啲牆布啊，或者係做下藝術漆啊，會更加靚啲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啊，我哋佳景空城呢邊嘅話咧，佢做一個窗戶下邊係預留咗一個排氣口嘅喎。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對於我哋港嘅朋友嚟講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你長期唔喺屋企住嘅話咧。有時翻到屋企，你一打開窗戶、打開門，就覺得屋企好似有少少焗。咁你如果唔喺度住嗰時，打開嗰個排氣口嘅話咧，就有少少空氣入嚟，又唔驚話到時落雨嗰時嘅話咧，有啲水滲咗入嚟咯。咁呢啲都係發展商做得比較細緻嘅一個位啦。咁我哋都可以見到啊，譬如我哋見到佢呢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佢明明可以成條都係用呢個木板啦，但係佢下邊呢度係用咗瓷磚嘅，因為尤其洗手間我哋成日會拖地啊，驚整到水，咁你時間耐咗嘅話咧，佢木板嘅邊邊就會比較容易起皮咯。咁呢啲都係佢嘅細節位啦。16棟嘅話咧就係2梯4戶，總高37層高，咁個戶型就我哋介紹到嘅呢兩種89同埋105方啦。因為16棟遲遲都未有示範單位，所以而家暫時都係睇翻下9棟嘅呢個示範單位。相信我哋好多觀眾朋友應該對呢個9棟嘅示範單位都睇到熟晒㗎啦。咁同埋我哋購買嘅觀眾朋友嘅話咧，我哋係有35000嘅現金回贈嘅。咁都歡迎各位觀眾朋友約埋我哋過嚟實地睇一睇，咁佳景空城係咪真係好似我哋講嘅咁樣，係坦洲嘅No.1坦洲嘅一個天花板樓盤啦？咁今輯視頻嘅話咧，關於佳景空城4期，我哋基本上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各位觀眾朋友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